仲有好多人都未知道㗎，喺呢個熱辣辣嘅三伏天要煲啲咩湯水呢？咁今日你往分享嘅呢啖靚湯一定啱晒你㗎啦！佢飲起身呢又香又甜，並且鮮得嚟啊，仲帶住少少咁多嘅酸，特別嘅開胃㗎。特別屋企人如果長期捱夜、用眼過度，又或者啱啱從修理廠出嚟嘅，咁今日你往分享嘅呢啖靚湯呢，你一定認真學起身㗎啦！哇！煲呢味湯呢，我哋首先係揀鮮桔，我呢係6兩，煲出嚟啊會鮮甜好多㗎。鮮桔冇直接煲湯喎，唔係腥味啊會好重㗎。處理鮮桔呢，我哋真係加啲鹽，然後加少少白醋，係咁樣浸佢5到10分鐘。然後趁住呢個時間呢，我哋處理下鮑魚哈。我今日買咗7隻嘅鮑魚，而家先嚟清洗一下。鮑魚殼表面嘅污糟嘢同埋雜質係好多嘅，我哋一定要將佢擦乾淨，唔係話啲腥味同埋膻味啊就好重㗎啦。我哋將啲鮑魚成身上下都擦佢一輪哈，跟住我哋用刀嚟鏟開佢，然後嚟將啲內臟嚟處理乾淨。跟住呢，我哋將鮮桔同埋鮑魚凍水落鑊飛水。記得鮑魚殼呢，千祈唔好放落去一齊飛水喎，因為啲鮑魚殼上邊啊好多寄生蟲同污糟嘢，一齊放落去飛水呢，咁就冇咁好㗎啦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如果你都中意女王分享嘅養生靚湯嘅話，不妨幫女王點返個免費嘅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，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，合家幸福。跟住就到鮑魚殼飛水㗎啦。嗱，鮑魚殼呢係相當有益嘅，佢含有90%嘅碳酸鈣，對你牙齒同吉落呢係好處多多㗎。跟住呢，將處理好鮮桔同埋鮑魚冚唪唥掉落燉中。鮑魚殼呢，我哋一定要記得掉返落去喎。再將10克嘅瑤柱連埋水一齊掉落燉中度，啖湯會鮮甜好多㗎。再俾多3片嘅薑片。呢啖湯想要佢好飲，仲要有效果呢，重點就係加入2粒嘅黑蒜㗎啦。黑蒜呢係由大蒜長時間發酵熟製而成嘅，正因為佢呢種獨特嘅發酵過程呢，所以佢會產生比普通大蒜更多對人體有益嘅功效。然之後我哋加入大滾水燉返佢1粒鐘。我哋燉咗1粒鐘㗎啦，哇！啲黑蒜味香到〜呢啖黑蒜湯飲落去呢，真係又鮮又甜，嗰啲黑蒜陳化嘅香味真係聞到流晒口水啊！並且甜得嚟呢，仲帶住啲啲微酸，相當之好飲啊！並且一家大細都啱飲㗎。老婆，有靚湯飲㗎啦！哇，更正啊！哇，掂咕碌蔗，正啊！嗱，各位姊妹。快啲嗱，阿林點讚收藏起身，轉發俾你屋企人試下啦！